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第一集 Casper 加士伯玩具日記。咁我呢個玩具日記呢，將會介紹唔同種類嘅玩具。而今次為大家介紹嘅玩具係 Bandai LBX 模型系列。咁首先簡單咁介紹一下咩係 LBX 啦。咁 LBX 嘅全名係 Little Better Experience，而 LBX 亦都有動畫可以睇嘅。而家分別出咗3季嘅動畫。第一季嘅動畫叫《紙箱戰機》，第二季嘅動畫叫《紙箱戰機 W》，而最新嘅一季亦都係今年最新出嘅一季，叫《紙箱戰機 Wars》。呢一套嘅《紙箱戰機 Wars》係講 LBX 嘅戰爭啦。咁詳細嘅故事內容呢，就唔多講啦。咁就介紹一下紙箱戰機其實係啲咩呢？紙箱戰機其實係一啲嘅 LBX嘅模型仔啦，咁佢就係一個細細嘅機械人嚟嘅，咁佢就會喺一個紙箱入邊去決鬥，咁詳細嘅內容都係你哋去睇動畫去了解翻啦，係啦。今次為大家介紹第一隻嘅 LBX 係001阿基里斯。阿基里斯係由主角山野版所操控，佢嘅必殺技係閃電矛。而佢嘅武器分別有2樣，有矛同埋盾。阿基里斯喺動畫入邊其實並唔係第一部嘅主角用嘅機，第一部主角用嘅機呢，其實係 AX Zero Zero AX00，咁遲啲將會有 AX00嘅 LBX 模型同大家介紹同埋分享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 LBX 嘅盒啦。咁其實呢個盒我都俾佢吸引，因為其實都好靚㗎，佢個封面個設計。咁我哋睇下盒嘅側邊啦。盒嘅側邊呢，就有佢阿基里斯嘅介紹啦，咁就有佢前後嘅介紹啦，前後嘅樣嘅介紹啦，仲有佢嘅矛同埋盾，佢嘅武器介紹，同埋必殺技啦。佢必殺技係閃電矛啦，同埋介紹邊個操控佢，就係呢個山野版操控佢嘅呢個係啦。咁另外睇下另外一邊嘅盒講咩啦。咁佢呢個就係話你可以 custom， 即係自己去可以買其他嘅模型，咁就可能嚟個 crossover， 咁就可以去同其他機體合體啦。即係你中意點樣駁就點樣駁啦，啲頭頭手手腳腳。咁另外呢一度呢，就係講佢其實組立好容易嘅，咁你就分翻頭手身腳咁樣，同埋武器嘅部分，咁就好容易就可以完成呢個模型。咁另外呢度呢，就係介紹翻佢紙箱戰機嘅動畫啦，係咯，大家可以上網去睇翻呢一出嘅動畫，其實都唔錯咯，幾好睇嘅。咁另外其實佢盒入邊呢，係啦，咁大家睇下有說明書，跟住說明書啦，呢個就教你點砌啦。咁另外其實佢入邊仲有一粒骰仔嘅，咁呢粒骰仔其實係攞嚟玩啦，不過我就詳細就唔係好知點玩嘅。佢就係個盒入邊有啲好似飛行棋咁，唔知點樣行，咁就玩嘅係啦。咁呢個可能遲啲再同大家介紹一下都得。咁我哋而家將佢嘅頭、手、身、腳、下半身就合體啦，同埋幫佢裝埋啲武器啦。阿基里斯嘅頭呢一個呢，就係佢嘅左右手，另外呢，仲有佢個身，呢個就係佢嘅下半身同埋腳，另外仲有矛同埋盾啦。咁佢另外呢，仲有件斗篷㗎，咁佢件斗篷其實係喺說明書嗰度剪出嚟㗎，咁係紙嚟嘅啫。咁我就覺得佢呢個設計其實麻麻地，因為用紙嘅話其實好容易就會整爛佢啊。咁我而家呢個都有少少爛爛地嘅啦，已經係啊。咁可能佢就慳皮啦，所以搞到爛爛地啦，跟住就麻麻地啦，咁就所以唔太歡喜啦，係咯係咯。就係喺個說明書度剪出嚟嘅呢個斗篷，係啦。
咁啊，中意我嘅玩具日記嘅話，歡迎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，可以留意住我嘅最新嘅動向。多謝大家收睇 Casper 加士伯玩具日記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